我就係咁樣寫，大我懷疑癲喎呢係咁樣，所以我就入咗公司啦。個。哦，就歡迎翻到嚟呢個創作研討會啊！咁今日咧同大家去做一個訪談啊，同呢個動畫師芬達去傾下偈啦，就係講下佢自己嘅關於動畫師嘅一啲嘢啦。咁去到最後可能就講一啲叫做行業相關多少少嘅東西嘅。咁依家咧我就嘗試去邀請呢個芬達出嚟啦。芬達喺咪度啊？邀請芬達。係，I'm coming。係入咗嚟啦。早晨，我有發梅芬達啦，咁然之後理論上喺 YouTube 上我係個 V 嚟，咁係呢個全否定藝術嘅 VTuber 咁樣啦。雖然我會中意自稱做 V artist 多啲，咁本身正職就係動畫師，咁但係其實其他插畫啊或者啲平面設計，呢個就係其中一個芬達做作品係啦，縮細少少先。咁啊呢度咧就呢套作品叫《夜半月台》啦，咁又算係我動畫生涯，即係應該動畫師生涯嘅起源啊，因為第一份做嘅作品咁完整嘅，主要係做呢個 character 嘅 animation 啊，一啲背景或者 art director 咁樣嘅角色啦。咁呢個就係佢喺動畫公司入邊幫手做嘅一個廣告啦。咁就係呢個豐澤50週年廣告嚟嘅。我嗰陣時仲都係讀緊動畫一份，咁然之後嗰陣就有個 Discord group 咁樣啦，就係、是、一啲畫畫人喺入邊，即係好大班好似公海咁嘅地方咁樣。咁我就有個 channel 位咧，就俾我哋自己擠下啲可能動畫詢問啊、提問啊，或者係大家 share 下自己啲作品出嚟嘅地方。喺個 group 入邊咧，我又嗰陣時做緊呢個夜半月台，咁又叫做 share 下自己嗰啲叫咩？叫過程出嚟啦，即係好似頭先 PPT 見到嗰啲草稿嗰啲咁樣，咁啊可能問下，哎呀，我覺得呢度怪怪地啊，點改啊？或者哇，我覺得呢度我畫得好靚啊，大家睇㗎嘛，即係咁樣放下啲嘢出嚟。咁然之後咧，我細估唔到咧喺個 group 入邊咧係真係有大佬存在咁樣，即係真係做緊日本動畫嗰啲人喺度。然之後咧又過咗一段時間，即係呢個夜半月台嘅製作都去到呢個8成9成咁樣。咁然後佢又突然之間走過嚟問：你要唔要過嚟呢邊做下咁樣？咩話？咁樣怪人嘅咩？大家咁然之後好 ，let's go。咁然後呢個就係我而家出到嚟做動畫嘅一開波啦，即係我叫做好好彩啊！喺呢一個動畫師或者做呢行嘅人嚟講，我算係一個好好彩嘅人。喺好早嘅時候就已經遇到一個伯樂，係咪叫？係咁就建立到個好嘅人物咁樣。因為我當初入去做入去讀動畫啦，應該話咁都唔係為學分嗰啲成，而係係想睇下可唔可以建立下啲人物啊。因為始終好講出到嚟做嘢啲工作機會點樣攞翻嚟咧？我覺得好多時候都係要靠人哋去推薦你啊，人哋去揾你啊咁樣。係，我都理解到呢個狀況，即係我覺得自己即係以我行嘅呢個創作者呢條路啦，咁講啦。咁其實我以往接到嘅 job，即係其實見到大家見到可能雖然有啲人係可能 follow 數咁樣先會即係 IG follow 宣傳呢種，咁去揾佢哋嘅咁樣。但係其實我自己本身我自己接開啲 job 咧，都係人搭人啊，或者係我參加某啲團體之類。咁佢識我嘅，咁或者係佢認知得到我呢條友嘅存在，咁先會去俾 job 我，或者去俾我嘗試去畫一啲作品咁樣咯。咁據你所知，有幾多人讀動畫相關？咁係之後係出翻嚟做翻動畫咧咁樣咧？戴我頭盔先咁講。我俾個頭盔你。以下落嚟嘅嘢都係以我所知嘅，因為其實你話我算唔算識得好多人，我又唔係特別好識得好多人咁。咁所以只可以話喺我嘅睇法上咁樣啦。
咁唔該晒頭盔。咁然後叫做多唔多人出翻嚟做動畫，讀完呢一個課之後，會話可能算係10個入邊會有3個會出翻嚟做咁樣。咁始終有啲人可能去到讀即係入到嚟讀動畫嗰啲嘅時候呢，都唔係話好揾到自己人生方向，係咪真係想做動畫嗰啲人？可能單純就係想攞個cert 咁樣，想繼續讀下書咁樣，咁先要入嚟讀嘅啫。咁嗰啲人就佢哋可想而知地就冇再繼續做動畫啦。咁而然喺呢個課程入邊叫做好有熱忱嘅各位呢，就亦都係可以見到佢哋係咪全部有熱忱嘅人都出翻嚟 study 做動畫做正職呢？咁都叫做起碼70%咯。有啲人係可能做業餘動畫咁樣。基本上我知道嘅都係喺學生時期已經建立咗人脈嘅人就有去做咯。因為以我自己嘅經驗啦，即係我自己嘅以往留意嘅人啦，即係嘅朋友啦，咁我其實識得4個係讀動畫相關或者做叫唔叫 media 相關嘅。咁佢哋我記得唯一一個係有可能 join 一啲動畫支援計劃嘅一啲 project 嘅人，我係唯一一個見到啦。可能4個裏邊有其中一個係先係咁樣啦，仲做緊，但係佢平時喺 part time 可能做下餐廳，跟住之後得閒嘅時候先係畫動畫咁樣，係咯咁樣。咁都可以伸延下話呢個係咪出到嚟做動畫嘅大多數都係真係讀呢一個動畫系嘅咧？咁或者多媒體系咁樣啦，咁就多人係呢一科嘅。但係你話會唔會有冇讀過嘅人咧？都有。喺我認識呢啲唔同嘅人入邊啦，可能反而一啲本身唔係讀開動畫嘅人咧，佢因為個思維冇俾人固定咗啊，或者係佢中間可能去讀其他科嘅嘢咧，就有其他嘅知識吸收咗，咁然之後佢哋會做出嚟嘅嘢會比較創新一啲，或者係有趣啲。竟然係咁。所以話想繼續做動畫落去，或者唔係好似我咁淨係畫動畫嘅，而係可能想做即係想去 hold 一個 project 啊，想做大粒啲嘅嗰啲人咧，咁就比起繼續晉升自己嘅動畫技術咧，佢哋其實好多時候係去增值自己多啲咯。呢個叫做特別係喺動畫入邊做得越大粒嘅人，你會發現越多都唔係讀開動畫，而係可能有啲係讀文學啊，可能係讀下其他可能自己去埋其他國家做其他唔同嘅工作咁樣，再翻嚟做動畫都有。咁嗰啲係因為真係嗰個見識廣咗，或者係有啲人因為讀文學嗰啲咁就個人都文縐縐啲，講嘅嘢都犀利啲咁樣。咁所以佢哋就比較適合做一啲前期嘢啊，或者係一啲要好講到創意嘅嘢咧，佢哋會做得好好多。之前亦都有聽過有啲人話你想做動畫嘅，咁好唔好咩？喺中學畢業之後直接升去啲動畫大學嗰啲咁樣咧？咁會唔建議，因為你個人真係啱啱喺中學出到嚟，即係對社會嘅閲歷啊，或者係自己個人嘅一啲觀念嗰啲係未叫成熟啊，即係見識比較叫做尚淺咁樣啦。咁出到嚟做嗰啲動畫咧，其實嗰個 topic 都比較好受限。即係最主要係以題材為主。係啊，即係你見有啲中學生嗰個 SBAA 作品嗰啲，即係如果係有叫做有去
睇好多好多作品咁，即係佢哋嗰啲 SBA 作品咁，你會發現其實啲 topic 都係大同小異。咁然之後，所以佢哋嗰啲再直升上去啲動畫大學出嚟做嗰啲 project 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主題，即係可能都係圍繞住自己嘅日常啊，或者係一啲一啲尋找自我嘅呢一啲咁樣嘅 topic 咁樣。哦。咁所以比起直升上去咧，有啲人就會提議你可能真係增值下自己之後再，即係可能休息嗰一兩年，咁然後做下其他嘢啊，出去打下工啊，之後再翻嚟做動畫。因為好睇你個人嗰個內涵啊，啲嘢都係。另外我都想問下，即係呢個順帶延伸少少 topic 咁樣講啦。就可能其實以你可能做咗動畫一段時間咁樣，其實你覺得成個可能動畫業嘅一啲，即係香港嚟講啦，咁成個動畫業嘅一啲需求係啲乜嘢？即係可能啲人會委託你去做啲乜嘢動畫會比較多啲之類咧咁樣。咁我覺得可以分兩邊講嘅，一就係即係真係動畫公司，同埋我自己個人接 job 咁樣。咁如果去到動畫公司嗰啲，即係一開始都講到係可能係呢個動畫支援計劃去起家。咁之後我見好多動畫公司啦，之後嘅邊度嚟呢啲 job 就係喺廣告啊，或者係一啲最近多咗好多就係啲歌手啊嗰啲想揾人整入面。咁然後或者係一啲叫咩演唱會嗰啲咁 background 嗰啲係啦，咁就多咗好多係嚟揾翻我哋香港自己嘅動畫公司去整咁樣。所以呢個亦都係我哋動畫公司嘅一啲 job 嘅來源咁樣啦。咁然後我自己個人去接 job 咁樣，咁就通常可能都係因為我話開講 V 嗰啲啦。咁我自己接委託嗰啲通常都係啲 VTuber 嚟揾我話想要個過場動畫啊，想要個 loading 嗰啲咁樣，或者可能係想要個普通就咁樣要個動圖咁樣啦，咁就有呢類型嘅委託多啲咯。咁我都想問下，對於你嚟講啦，你喺香港做動畫師做咗一段時間咁樣，咁其實你認為你做動畫師嘅一啲難處係啲乜嘢呢？即係會唔會係例如其實個機會其實唔算好多，即係工作機會唔算好多，或者係工作量好大，而且呢個薪水收入係唔係咁高咁樣，咁呢啲情況發生呢？係咯。喺香港做動畫師。係。咁我又算唔算話工作機會少？始終前面都有講話我算係好幸運嘅嗰班啦。咁就有一開始已經有少少動畫做過。咁然之後又喺動畫公司入邊做。咁然後我自己又出嚟又接 job 咁樣。咁所以會唔會話呢個工作機會少？我就唔會話嘅。咁但係呢個係以我嚟講啦，因為其實橫觀整個香港嘅動畫啊，咁好多人都話冇工做啊，哎呀公司唔請啊，嗰啲咧多嘅，唔好意思啊。我係嗰啲會笑住大家已經同一間公司，但係我入到去極狗係咪？真係衰仔嚟。叫分達嘅原因就係因為分達乜嘢？我分達好分咯，咁咪請咯。我就咁樣成日咁樣，所以我就入咗公司啦。咁然後話會唔會叫人工低咧？我又唔算叫高咯，但係咪真係好差？一定好過你鏟薯條咯。咁然後即係講緊係有公司請咗你，然之後固定人工。如果你即係如果冇固定公司請，而係完全 freelance，咁到底可唔可以講到話可以搬出去住啊？話可以搞掂晒自己一日3餐啊？
嗰啲咧，搞掂3餐可以嘅，但係搬出去住就好難。係應該難啲嘅，即係對於我嚟講，我計個條數俾大家知啦。咁其實都知道唔會，暫時嚟講冇乜可能嘅啦。我覺得就係啦。總之就未去到餐餐杯麵嘅，但係你話可唔可以食到豪華嗰啲就你要完全唔靠公司固定薪水嘅話，你就冇噶啦。因為其實好多出到嚟做動畫嘅咧，都係part time 咁樣去做嘅，自己係有另一份正職，咁就冇問題。因為始終喺度做動畫嘅嗰個即係都係要用翻呢個冇公司背景前提下啦，咁就工作機會其實唔係好多，咁然後亦都好講到你識唔識啲，即係你嘅人脈廣唔廣啦。因為好多時候啲 job 咧，除咗有啲客仔直接揾你之外咧，另一個就係啲其他動畫師去邀請你去做，係佢哋嗰邊啲 project。咁然後咁加埋啲薪水嘅，咁又其實我自己就覺得唔高嘅。因為唔同我返公司計時薪咁樣。另一邊就係即係喺出面接觸，通常都係以你嘅工作量去計，即係可能你接咗呢一個畫面，咁然之後我哋就呢個畫面咁樣計啦，咁然之後就唔係計時薪嘅，係，即係我哋一個畫面啦，叫做一 cut 咁樣，咁好多公司都係一 cut 咁樣去計個錢嘅。咁而呢種咁樣嘅出糧方法，就對於一啲畫畫慢嘅人嚟講，就係一個好尖牙嘅東西，係完全唔成正比嘅。係。咁當然你一 cut 可能 hold 嘅要 hold 話2-3秒喎，長啲喎，咁咪俾多啲錢你咯。咁但係整體嚟講，係啊，呢一個努力同埋薪水係不成正比。係正常都係唔會，即係對於我嚟，即係。雖然感覺好似好慘咁，但係係咯，會 feel 到。我想去問多少少，即係你可能覺得如果假設啦，當我想成為一個動畫師咁樣，咁其實你覺得做動畫師係需要有啲乜嘢嘅條件，或者係有啲乜嘢嘅特質係需要咧？即係不論係技術又好啊，但係喺心態上會有啲咩特質會比較好啲咧？咁樣你都可以講下，你認為？我覺得係要。即係可能平時自己做咗啲練習啊，或者係有一啲自己嘅作品咧，都可以鋪出嚟咁樣，即係叫做可以俾外界啲人睇到。咁你慢慢做落去，咁啲人見到，你識做動畫噶喎，你有做開動畫，咁就會有啲人嚟揾你咁樣，咁就叫做慢慢儲咗個人物啊之類嗰啲，或者係叫做多咗曝光自己。咁要接 job 嘅時候都可以，即係多咗呢個接 job 嘅機會咁樣咯。咁然後至於想做動畫另一樣嘢，或者點樣去增進自己咧，我就覺得係可能學下啲攝影啊嗰啲，即係令到自己對構圖嘅嗰個敏感度高啲咁樣。咁同埋我自己一樣好中意做嘅就係觀察啦，咁就有陣時就坐喺條街度，咁然之後望下呢一個人海人海，咁然後咧我自己就中意真係靠觀察，咁然之後睇下一個動作嘅快慢，喺個腦入邊畫下動畫咁樣，即係叫做喺個腦入邊 gen 咗個動畫出嚟，因為始終我自己有少少呢個勞損問題。唔係話成日可以咁啊，只可以靠個腦畫畫，個腦要識得畫畫，咁樣去即係隻手練習唔到，都好多訓練下自己個腦。因為點講好咧？有陣時畫畫嘅呢樣嘢就係將你腦海中諗到嘅嘢呈現出嚟啊嘛。咁有陣時所謂嘅練習，除咗話你真係落手畫之外，其實我覺得即係好似翻嚟咁講，就係你個腦接觸得有幾多
唔同嘅，即係觀察到唔同嘅嘢，會幫助到你之後諗到點樣去做唔同嘅動畫又好、插畫又好，都係啦各種即係接觸得更加多嘅嘢，去擴充自己嘅腦嘅一啲資訊之類嘅概念啦。同埋另一個喺畫畫上面，即係技巧上面點樣去增進咧，就係一定要練多啲唔同嘅角度同透視嘅，即係可能有啲大頭畫手永遠都係畫左側面，永遠都畫右側面，喺動畫入邊係會死亡，因為你發現一個人要喐嘅時候就好 3D 噶啦，所有嘢係要好多轉動，要有個透視喺個腦袋度。如果講心態上咧，你覺得作為一個動畫師應該具備啲咩心態嘅東西？喺心態上唔好抱持可以揾到好多錢嘅呢件事。用愛發電。呢個係平均嘅做創作者應有嘅心態啦，已經係慘到嘔。我覺得喺香港做依類型即係文化創作類嘅都係差唔多啦。我估即係頭先有人問，即係可能做呢個動畫嘅時候冇 OT 之類嘅東西，咁其實咧係冇啊，即係唔係冇，即係嗰個情況係你做任何嘢都係 keep 住取嘅，即係 keep 住取，但係唔係賺得特別多錢咁樣啦。嗰個情況係我自己覺得就。OT 嘅定義係自己決定㗎，你覺得未畫完咁佢就唔係 OT 㗎。係，同埋點講好咧？即係我講我自己今次嘅例子啦。咁其實有好多嘢係你覺得可以 fine tune 或者再執咧，其實執呢樣嘢係永遠都仲有好多嘢可以執嘅。即係點樣令到嗰樣嘢更加完美，係可以更加可以慢慢執嘅。咁但係其實有好多時就係在乎於個 project 你想呈現到點嘅效果，或者係你點樣去再去令佢更加靚，或者係做到咩程度先叫夠咧？係你自己去定噶嘛？係啦，冇一個叫做完美嘅畫面啊！永遠所謂嘅完成品啊，都係因為 deadline 所以係啊，都係臨近 deadline 你做到邊個地方叫夠啦，咁就夠噶啦。有 OT 但冇 OT 錢，我覺得唔係嘅。即係前面有講到呢個，我哋係按 job 計啊，好多動畫都係咁又呢一個 O 唔 OT 錢就係你畫得越快，係畫得越快，你嘅人工即係時薪就越高。係你畫得越慢，你時薪越低。係啊，所以我覺得其中一樣好重要嘅嘢係要訓練得自己畫得快。仲有另一個心態嘢好重要就係呢個。咩啊 ？work smart 唔係 work hard 咁樣啊！有得取巧就取巧啦，係啊！好似整呢套動畫入邊可以唔好俾人發現你移位方式去畫，咁就你好成功噶啦。嗰啲煙咧係移位嚟嘅，係煙。你總之就係要偷懶，但係你唔可以俾人發現你偷懶。係。你有冇啲咩補充或者有冇想寄語？做創作真係唔好想好多錢，諗下好啦呢件事。因為都係好多謝翻阿 Cassine 嚟俾我 join 呢個 project 啊，即係成個腳臭假面嘅 project 啊，甚至乎而家喺呢一度。咁就多謝呢個芬達上嚟訪談，同大家講翻聲辛苦晒同拜拜啦，咁就拜拜啦各位。拜拜。